今日咧來到火炬開發區呢邊，帶大家睇翻一個公寓盤，因為佢而家咧就搞緊特價，總價23.8萬咧就可以買層單位，而且咧係送埋嗰個家私家電嘅，直接可以拎包入住，直接可以收租嘅。如果係交俾酒店去託管嘅話，每個月租金係1350嘅，直接到你袋嘅1350一個月。咁而家23.8萬，帶埋裝修送埋家私家電，呢個價錢都係比較吸引嘅，又係現樓嚟嘅啦。咁可以睇到佢樓下咧都有好多商鋪已經開咗業噶啦，包括咖啡廳啦，仲有嗰個河南麵館啊、茶餐廳啊。咁呢個位置咧，碼頭黑咧亦都有好多嗰啲攤檔嘅，非常之熱鬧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創意產業空間噶啦，咁入邊就係一個辦公樓嚟嘅，樓下嘅話就商鋪，呢邊嘅話就係港行匯嘅住宅。咁而家買緊嘅咧就係呢邊嘅公寓。咁呢邊嘅環境嘅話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屬於一個黃中大靜嘅一個區域咯。咁而家嘅話都有好多業主係已經收咗樓入住噶啦。咁嗰個位置隔離嗰個新達城嗰度咧就有嗰個返香港嘅公交同埋巴士噶啦。咁如果係返到深圳口岸附近嘅話，咁嗰個票價咧就係28蚊雞嘅。亦都有返到香港觀塘同埋太子旺角嗰啲地方嘅。咁票價嘅話就會比其他嗰啲站點貴咗少少，要150蚊雞一趟。因為佢而家未出嗰個套票所以個價錢都係貴咗少少。咁新達城嗰邊咧就有嗰個1+1超市同埋嗰啲步行街嗰邊係非常之旺嘅。呢邊茶餐廳、咖啡廳。咁我哋而家上嗰個示範單位嗰度睇下。OK，咁而家咧就來到我哋實體樓呢度啦。咁呢度係3部電梯嘅。咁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喺11樓嘅呢度。咁下邊咧就有小區花園，呢個咧就係小區嘅出入口啦。咁矮嗰啲咧係別墅嚟嘅，而家咧就未開賣啊。咁隔離嗰度就係啱先所講嗰個產業園啦，辦公樓嘅。咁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港行匯嘅住宅啦，咪樓城。咁前邊嗰度紅色頂嗰度咧就係新達城啦。咁下邊咧幼兒園，再前邊嗰度咧就有嗰個香港直通巴士站非常之方便。咁我哋而家去睇下樣板間。咁呢度第一間，咁呢個面積咧係30平方嘅，總價23.8萬，帶埋裝修送埋家私家電嘅。咁入到嚟左手邊嘅話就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嚟嘅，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包括呢啲床櫃同埋冰箱、空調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擺咗個2米嘅大床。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梳化仔。咁出到嚟嘅話一個生活露台。好少公寓話30面積咧係可以俾到陽台俾你嘅。咁佢呢度嘅話有獨立嘅陽台，咁顯得個戶型嘅話就比較舒服。咁呢度就係獨立嘅廚房啦，可以用埋天然氣嘅，有埋明窗。呢啲單位真係麻雀雖小，但係五臟俱全啊！咁就去睇下隔離嗰個創意樣板間。咁佢咧係有2個裝修風格可以揀嘅。23.8萬係咪？又可以做貸款。如果貸款係做10年嗰個按揭嘅話，就係月供1100蚊。但係我哋租金嘅話，去到1350蚊。所以講呢個以租抵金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嘅話就做咗個到頂嘅大衣櫃，將個陽台咧就封咗啦，推出去咗。咁同樣廚房都係喺呢邊嘅。
喺呢度嘅話，翻香港、翻深圳都係比較方便嘅。講緊嘅話，半個鐘就可以翻到深圳噶啦。咁個幾鐘咧都可以入到香港市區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就留言啦，或者加我微信、加我 WeChat，我發詳細資料俾你，或者我哋安排專車去香港嗰度接你過嚟實地考察都冇問題嘅。OK。